而家好多車主都會做 PPF， 無疑 PPF 的確能夠為車身提供非常好嘅保障。但記住，做咗 PPF 唔等於任務已經完成。好多用家都知道 PPF 用咗幾個月之後，潑水能力會減低，令到表面嘅污漬好難清洗，仲有機會變黃，令車身睇嚟黯然無光。所以要達到完美效果，有要求嘅車主都會喺 PPF 上面再做鍍膜。PPF Guard 就專係為 PPF 研發嘅鍍膜產品，佢能夠令 PPF 長期保持潑水功能，污漬好似雀屎咁都好容易清洗，亦會減慢 PPF 變黃，部車就日日都咁靚啦。佢亦絕對唔會影響 PPF 本身嘅自動修復功能。用法簡單，自己做都好易㗎。